好啊！今日翻童軍啊，拉埋我身邊呢位土星 Javen， 我就係豬胎力同埋海王星 Harvey。今日就拉埋我身邊呢位自幸運氣。OK， 今次撳 lift 先啦。OK， 哈哈哈，入 lift 有 lift。今日幾多樓啊？你估9樓。出去呢個去唔到9啦，出去！哇，大鑊！佢去唔到9樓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等 lift 咪要，我哋要等 lift。嗱，嚇，土星 Javen 喺度啊，嚇！玩緊手機啊，玩緊 Roblox 啊！嚇，自下運氣，你好黑喎！你真係，喂，你做咩？喂，做咩？可以入開房先。有 lift。咁知唔知幾多樓？9樓。幾多號房？901。仲知道901？你仲知道901啊？做咩？喂。你咩嘉誠？邊個叫你嘉誠？我而家整嘅果汁，我而家都唔食。佢停咗直播功能啊！又係我點知啫？你仲知道啊？你識唔識直播啊？識。嚟，陣間上到9樓先入去房裏面，跟住再出嚟去廁所，知唔知？OK， 出去9樓。901號房，你知唔知啊？901喎，即係上次嗰間房啦，會係啊，因為上次嗰間房啊，睇先，誒係喎，我仲已經唔解係呢間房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到咗童軍嘅目的地啦。拉埋我身邊呢位土星 Javen， 唔該請訂閱啊，唔該。